睇梯度某超光嘅流星啊！梯度，而且好似落咗好近，我哋要唔要去睇下？我覺得有啲唔對勁，但係我贊成去睇下。仲有伏感喎，真係伏起咗啊！小心啲啊，寶！佢可能好敏感。呢個係乜嘢？好似係生物咁。阿婷啊，佢顯示咁啲耶！嗰棵大樹好似死咁。咁星鐘係咪想我哋幫手啊？小心，有黑唔離陣。交俾我。第7號小工具，曝光模式。靠埋一齊，唔好吸入黑五。係路一直喺變，等我睇下，真正嘅路應該喺呢邊。呢棵樹好似向我眨眼。比我想象中更嚴重，星種都開始變弱。時間唔多，咁我哋而家就要拯救佢。小光就夠，所有小工具全力輸出。哇！成功啦！巨木之心復活咗，你睇啲星種變成咗一隻小精靈。